你喐我先拉啊！俾佢捉住，俾佢捉住。唔俾贏啊！咩好人啊？就係俾贏啊！俾贏啊！你贏電話，俾贏啊！冇掂啊！我講電冷電話為咗數啊！電冷再入衰，仆街！係咪唔好講粗口啊？你哋俾贏啊！係咩？你放翻手嚟，你放翻手嚟，你老母！你攞嚟攞嚟，你嚟上網，你要上網，喂，你上網，你打多我，劏咗你個撚樣啊！係上網上網啦，擺上網，擺上網，周 Sir， 係睇下個舊車喎，我話車，影咗佢啊，記上網，影咗啦，拱人嗰個。阿 Sir， 有人影咗相添啊！屌你，我做證人啊！做證人嘅留低，冇做。唔關事，行開啊！冇嘢好影啊，冇嘢。哇，影都唔俾啊，擺上網啫嘛，而家。喂，唔係自由，喂，呢樣嘢冇自由啊！嚇，你後鬼啊！唔撚影啊！嚇，擰轉個頭嚟啊！你話嚇邊度寫明啊？你有冇睇啊嘛？咩言論自由啊？嚇，你攞過嚟睇我而家睇唔撚到啊！你影啊？嚇，轉頭啊！你咪攞嚟睇，我睇唔撚到近視啊！你攞過嚟睇啊！你冇一份嘢俾我睇嘅咩？冇嘢啊！做咩啊？嚇？唔高興啊，好似。嚇？冇嘢啊！唔高興啊！你經理啊，叫你經理出嚟啊嘛！你有大堂經理噶嘛？嚇？全部影晒樣先。我唔係做啫，我講兩句得唔得先？我唔講先。你做證人留低咯。我唔係做啫，我講我事實，我見到嘅嘢，佢哋即係拉人。你做證人啊嘛？係咪一定要做證人？係啊。轉咩場啦？